時候咧，就發現咗有一間係賣手作同埋二手嘢嘅鋪頭嘅。咁裡面咧都有啲手作嘅香水啊、畫作啊、衫啊之類嘅。咁跟住咧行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度咧，係全部都係賣一啲衫嘅街嘅。今次嘅目標就係呢一間啊，咁3分鐘買完，超靚咯！我同你講，開心。行緊嘅時候咧，俾呢間嘅鋪頭吸引咗入去咯。佢而家咧成間鋪頭咧都係賣緊啲聖誕嘅嘢咯。哇，好 Q 啊！雖然咧呢間嘢喺香港都買到啦，但我同我 friend 咧都係完全沉醉咗喺呢度咯。我睇緊勁多物物咯，真係睇到我眼花繚亂啊！咁行完街咧，就開始去重點嘅行程啦。咁今日咧，其實我哋就要參加呢個維塔特校嘅道具工作室嘅。咁嚟之前咧，大家咧就上網咧買咗個參觀套票先。咁裡面咧分別係有5個區嘅。咁我哋介紹維塔做過啲咩電影啦，同埋點樣製作道具嘅。咁咧裡面咧，其實有部分係唔影得相嘅嚇。我覺得好值得去咯，佢哋講得勁分啦，係好滿足㗎。係啊，阿珍，冇問啊。隔離咧就係禮品店啦，咁即使咧你唔參觀咧，都可以直接嚟呢間鋪頭買嘢嘅。咁佢有各式各樣電影相關嘅周邊商品嘅。咁禮品店隔離咧，仲有一間小型嘅好似博物館嘅位咁樣啦，係勁靚咯啲嘢。好多食人怪啊！勁可愛咯佢哋。睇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再次喺架車度食埋個午餐啊！我哋嗌咗薯條同埋番薯條嘅，咁我想講嗰個番薯條真係炸得勁香脆啦，有勁香嘅番薯甜味喎。咁我想講咧，佢哋 burger 嗰個包裝咧，佢係真係勁方便咯。噔噔噔噔，咁呢個芝士牛肉包咧，佢嗰個芝士嘅鹹香真係好出啦。牛肉咧稍微冇之前嗰個咁 juicy。呢個雞肉包咧，佢嗰個雞肉有淡淡嘅蒜味啦，同埋個雞肉都算嫩嘅。個麵包嗰個麵粉味真係勁香啦，同埋咬落去勁鬆軟啦，亦都冇俾醬汁咧搞到佢咧腍白白。感冒嘅緣故咧，咁所以我晏晝咧係喺 B&B 嗰度休息咗嘅。病又點啊？冇人可以阻止我飲酒㗎。咁呢款特酒咧真係幾易入口啦，同埋咧又平喎。咁晚餐咧就繼續係食意粉嘅。食飽飽咧又到超市嘅時間啦。咁呢一間係稍微有少少咁多貴嘅超市嚟嘅。咁雖然佢有少少咁多貴啦，咁但係如果你 download 咗個 app 做埋個會員咧，咁咧就會有折㗎。咁所以有時候咧都會幾抵嘅。佢係咪真係麵包係最好味？即係嗰位咁樣嘅人啊！今晚係最後一晚喺威靈頓啦。第二日咁咧就係7點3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要搭船去南島。咁呢一張咧係船票同行李紙嚟嘅，咁記得就唔好唔見啦。咁我哋咧就會由威靈頓坐船去基督城嘅。上船啦！佢架船咧都有 WiFi 供應嘅。咁呢度咧就係下層近餐廳嘅嗰個位嚟嘅。咁呢邊咧係下層近窗邊嘅位置啦。
咁我哋後尾咧係上咗呢度近船尾上層嘅位置，我覺得大概咧呢度都係船上最靚嘅位置一嚟㗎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上層較中間嘅位置啦。咁你再行過啲咧，就係餐廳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俾大家喺餐廳隔離坐低食嘢嘅，有凍飲啦，亦都有零食嘅。咁因為而家朝頭早嘛，咁佢所以會有早餐供應啦，咁亦都有咖啡可以嗌嚟飲嘅，又係咖啡開始嘅一日。咁帶大家咧上埋個頂層下，不過咧就唔會出去噶啦我。終於到達南島啦！咁依家咧，我哋就去揾晏晝食先。咁呢條街咧，主要其實都係餐廳啦，同埋一啲禮品店嚟嘅。咁我哋睇完一大輪咧，最後決定食呢間。咁我哋最後咧就揀咗食炸魚薯條。佢鋪頭入邊咧係有少量嘅位置係俾你堂食嘅，可以。咁我哋同 friend 咧夾份啦，嗌咗個炸魚啦、帶子啦、雞塊啦、薯條咁嘅。咁呢個帶子咧食落去咧有淡淡嘅帶子味啊，同埋佢個炸衣都好薄脆嘅，真係食到佢啖啖肉。想講佢個魚咧都係炸得勁嫩口啦，同埋炸完之後咧仲食到嗰個魚嘅鮮味咯。咁呢個咧就係炸墨西哥辣椒嚟嘅。咁我想講佢嗰個辣椒味都幾重嘅，不過咧就稍微鹹咗少少。咁呢個咧就係肉汁薯條啦，我想講勁大份啦，同埋佢炸到勁香脆啦，同埋肉汁俾得勁足。咁我哋最後咧叫咗呢個肉桂味冬啦，咁佢個肉桂味都幾足㗎，同埋佢炸得勁香。哦，咁啱仲正橙貓返屋企啊！咁我哋終於到達海獅嘅屋企啦！我認睇唔順你咁冇威嘅身形，嚟啦，俾杯啤酒我，點解？咁聽聞呢間嘅龍蝦係好食嘅。再次到達海獅嘅屋企咁不過咧，我哋就一隻海獅都見唔到啊嚇！食咩啊？終於到 Airbnb 啦，咁快出嚟個 house tour 先。咁呢度咧就係飯廳啦，比較奇妙啲啊嚇。咁呢度就廚房啦，咁佢咩廚具都有噶啦。咁屋主仲俾咗水啦，同埋生果我哋。咁呢度咧就第一間雙人房嚟嘅，咁屬於豪華套房啦，因為佢包咗個浴室啦，同埋廁所嘅。就係第二間嘅雙人房，咁相對地佢係比較大啲㗎，咁佢就係一張雙人床啦，同埋一個衣櫃，跟住就洗衣間啦，咁佢就係得個洗衣機嘅啫。咁跟住呢度就係一個公共嘅廁所啦，屬於同埋公共嘅浴室，咁佢兩邊咧都相對地比較細啲同窄啲，咁佢都會提供沐浴品啦同埋洗衣液嘅。咁呢間咧就雙人房3，咁佢就有2張單人床同埋衣櫃嘅。今晚係食亞洲菜啊！菜全部都係菜。多謝收睇，今日到呢度，拜拜。